願耶穌嘅光照耀你嘅心。今日嘅靈修係喺加拉太書第2章6到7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：至於那些有名望的，不論他是何等人，都與我無干。神不以外貌取人，那些有名望的並沒有加增我什麼，反倒看見了主託我傳福音給那未受割禮的人，正如託彼得傳福音給那受割禮的人。願神祝福聽佢話語嘅人。保羅傳嘅福音同名氣係冇關係嘅。我想呢個對我哋係好好嘅提醒。好多時候我哋會想同出名嘅學者、牧師學習，我都有呢種時候。我哋有時睇神學院，我哋都會睇係邊一間神學院，邊一個宗派，每一個宗派啊，神學院啊，神學巨人呀，佢哋有自己嘅光環名望，所以追隨佢哋嘅人都多。佢哋嘅知名度就高。當時嘅彼得呢，就係一個知名度高有名望嘅人，但係保羅就喺呢度提到，保羅亦都有佢自己特別嘅名望。咁佢就話呢啲有名望嘅人同佢無關，因為佢傳嘅福音呢，冇因為呢啲有名望嘅使徒而更加有傳福音嘅力量。佢非常忠於佢嘅使命。我想呢個對我哋每個弟兄姊妹呢係好好嘅提醒，因為我哋生活嘅時代係好睇重外表嘅，我哋容易用外表嚟決定要點樣同呢個人互動。我哋可能睇佢嘅衫，睇佢嘅打扮，甚至睇佢嘅年紀，睇佢嘅膚色。經文提醒我哋就唔應該按住外貌去對待人。其實我哋點樣睇人就決定咗我哋係用咩態度去傳福音。如果我哋傳福音係睇外表嘅話，咁你就知呢個福音傳出嚟一定係會有偏心嘅。所以當我哋能夠理解保羅，佢能夠睇清呢啲外表明星喺做佢嘅福音工作嘅時候，佢能夠好清楚聽到神嘅聲音，神話應該點傳，去邊度傳，佢就去做。而喺呢個過程當中，佢係自由嘅。佢傳嘅亦都係真正嘅福音，佢越傳就越得力，然後越得力，佢傳嘅福音影響就越大。好多時候我哋福音傳唔出去，就係因為有太多限制，有時係人哋俾我哋嘅限制，有時係我哋自己限制住自己。今日我哋嚟反思下我哋嘅工作啦。喺工作領域上，我哋係咪都被自己嘅價值觀、自己嘅原則被限制住？你容易被一個人嘅外貌影響而決定對待佢嘅態度嗎？一個人真正嘅樣貌係我哋透過神嘅眼光去睇呢個個體，無論佢係一個急躁嘅人，無論佢係一個唔溫唔火嘅人，佢都有神做佢一個特別嘅目的。如果我哋能夠有神嘅眼光去睇佢嘅話，我哋會俾予尊重，我哋俾予愛，俾予恩典，會有更多嘅理解包容。但係我哋用自己嘅眼光去睇人嘅話，每個人嘅眼光都唔同，就會開始挑剔。但係呢個挑剔嘅後果，令到我哋同人就容易有敵對嘅關係。所以盼望弟兄姊妹能夠喺靈性上成熟。當你靈性上成熟，有主嘅眼光去睇你身邊嘅人，無論係你屋企嘅先生太太、你嘅仔女、你嘅工作夥伴，甚至係你教會嘅弟兄姊妹、你嘅牧者，你會用神嘅眼光去對待，而呢個亦都會影響你同佢哋之間嘅關係。你越能夠欣賞佢哋，你哋之間嘅關係就會係好嘅。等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我哋感謝你賜俾我哋弟兄姊妹，賜俾我哋有唔一樣嘅外表、體型、氣質、喜好，每一個人都係你獨特嘅創造。所以求主你俾我哋一個眼光，能夠以你嘅眼光去對待你所做各式各樣嘅人，等我哋喺當中能夠俾予人尊重，俾予人愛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，阿們。